咁我部戲就叫《哭喪女》啦。咁《哭喪女》呢個故仔其實就係講一個女仔同一個我哋叫精靈啦嘅一個好似一個交咁嘅一個故仔嚟嘅。咁哭喪女其實係一個職業嚟嘅，係一個殯儀館度做哭喪嘅職業。咁但係其實香港冇嘅，咁我就 invent 呢個職業出嚟。咁點解佢會哭喪？就因為佢有一個好敏感嘅狀態，就好容易同啲鬼魂有一個溝通。咁就講一個女仔點樣同呢個鬼魂溝通之後，佢就同呢個鬼魂交換咗個身份啦。其實我想拍一套鬼片，係啦，一直以嚟我都想拍一套鬼片嚟。咁但係依個就鬼片就唔係真係嚇人嗰啲鬼片咯，而係真係想去睇翻就係鬼世界同人世界 mind 同 body 之間嘅關係。咁其實都同一個女士戰爭點樣樣去睇 mind 同 body，其實都有一個 linkage 喺入邊嘅。獨立電影對於我嚟講係一個擴張或者係擴闊電影本身呢個定義嘅一個狀態咯。